士真係好好食啊 ，Toro 超級好食，就咁拖都好好食啊！黐線400幾蚊買癲咗咯。係啊，又係凌晨機啊，又係呢條斜路。不過啱啱放工即刻衝去機場，完全冇興奮嘅感覺。哇！嚟到機場啊，遠距離行要冇晒人啦，就諗住咦咁着數嘅。原來而家全部用晒呢啲電子機喎，即係唔使人手，所以冇晒人咯。而家試下佢點玩先。成個過程都好方便嘅，我都覺得 OK，因為我本人有啲社恐。哇，好慳皮啊！國泰出去第二度咧都試過自助，佢呢個夠晒環保，佢裝部機喺度就得啦喎。話說我今次係新手自駕遊，大阪仲要好少去，跟住又滑雪又浸溫泉，搞到咁大壇嘢，希望順順利利啦。同埋呢個貼紙，我硬係都貼錯。取回行李，玩咗咁耐，好似都搞得掂，希望冇整錯啦。大阪見啊！去過機場 N 次都未試過去呢間24小時嘅便利店，跟住試下佢先。佢咧好方便喎，用信用卡嘟咗啦，跟住入去揀你想要嘅嘢，跟住直接拎你想要嘅嘢拎出嚟，佢自動會扣錢喎，咁先進。我試試佢先。乜都有得賣喎，影枕啊、紀念品，唔記得買喺呢度買埋。哇，電話卡咯，因為淨係得日本嘅啫喎，咁即係香港真係好多人去日本。咦？呢個係咪海洋公園嗰個小熊貓？都138個大喇喇，椰青水28個幾啊！黐線大喇喇，一支茶都24蚊支，冇乜嘢想買啊！最終都係買支水算數。月帳，咦？真係出得噶咯喎！我有影住㗎，我就係攞啲水咋。哇，行得好遠啊，等上機啊！依家跟住夜機嘅關係咧，好眼瞓。次凌晨機，我起碼我咧幾日都回復唔到啊嗰個狀態。咁啱上次去首爾咧，直接就去汗蒸幕咧沖涼，沖完咧真係差好遠。可能你一到埗咧已經好攰啦個人，咁你咧即刻休息咧，你急叉3粒鐘咧，即刻成日都好似回復原狀啊，起碼唔會有疲態先啦。咁所以今次我大阪呢一下咧，我都 book 咗一個膠囊酒店。咁雖然貴少少啦，咁但係都 OK 嘅。到咗關西機場啦，咁一衝去酒店先，入境大堂嗰度上面，跟住呢一個關西空港嘅站嗰度穿過站呢，就會見到呢個 building。咁跟住條橋行過去呢，上電梯1樓。一上咗電梯呢，右手邊啦，直行呢，就會去到我哋膠囊酒店啦。就咁沖涼，1800 yen 就1個鐘。呢度都提供咗好多用品，話眼罩啊、耳塞都有，硬係冇即棄內褲，係咪吹脹啊？唯有買呢啲靚到可以做手信嘅內褲啦。價錢有點貴，地方有點細，不過急叉電嚟講呢都要俾佢噶啦。鎖好晒啲財物呢，就準備去沖涼啦。咁頭先間房呢，就係商務艙，依家呢間呢，就頭等艙，不過急叉電嚟計唔使住咁貴啦。急叉電有氣有力，依家去攞車先。今次啊就係孤狗寒，慳大阪人，所以呢，第一程租車我哋已經係簡直最平最慳嘅，就喺 trip.com 嗰度訂，咁大約就1700幾蚊港紙就租7日。咁咧，頭先咧就係要喺機場，大約坐去嘅接駁車，大約就是成20幾分鐘度，先至嚟到呢一度。登記好資料，檢查埋車身呢，我哋就準備出發啦。大約我哋車程就1個鐘頭就會去到大阪市。呢間就係我哋今次入住嘅酒店，東環 Inn 天神橋跟綠丁木啊，
今次咧純粹係諗住 book 車啦，唔需要住太近市區啦。咁跟住不過呢間都幾抵 ，parking 又平咁樣。點不知咧 book 咗之後先發覺原來呢一度咧天神橋咧係有一個食街咧係好出名嘅，全部都係啲 local 嘅食肆，價錢就好相宜啦。咁啊啱晒我呢個孤溝寒嘅宗旨啊！所以一陣間咧 check in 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即刻衝去嗰條街度食嘢啦。第一間我哋就嚟試呢間天草，佢裏面咧都好 local 下啲裝修，我見咧99.99% 都係 local 下。呢個名物啊，呢個餅緊要啦，佢咧就名物嚟嘅。呢一個炒麵咧一定要叫，之後先解釋點解。名物點解叫名物？就係因為佢製作繁複啊，不斷整醬，又整醬，再整醬，再係咁搞啲醬，搞嚟搞去，整嚟整去，搞咗咁耐，終於聽到一句。啱啱食完裏面咧，基本上咧90.99% 係日本人嚟嘅，同埋咧佢係一個窄嘅巷裏面咧係有啲難揾嘅，所以咧應該係真係好地道、好 local。不過一定要嗌埋炒麵，因為個餅咧煮咧有啲時間嘅，起碼10幾20分鐘先有得食嘅。咁所以你嗌個炒麵咧，個炒麵咧就快啲，咁你即刻已經可以食。但咁你可以食住個炒麵，跟住咧先慢慢等嗰個名物熟咗先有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真係坐到20幾分鐘都未有得食。第二間會試嘅就係塔比羅裏面介紹咧評分好高3.5分嘅春區，不過網上嘅評語咧就有啲係排得好耐隊啊，有啲話唔係咁好食啊，咁我依家試試佢先。哇！芝士真係好好食啊，菠蘿超級好入口，即係用冇筋，一啲筋都冇。好味，唔知邊個話呃人啊？都唔呃人喎 ，OK 喎，正。哇！跟住我咧試咗鮑魚啦，同埋啲人話咧赤身要試下。跟住嗌咗呢個鱈魚子啦，呢個拖羅唔使食大湯，就咁拖都好好食啊！呢間咧麻麻地啦，不過我頭先食咧係好好食，唔知係咪嗰個師傅係老師傅啦？哇！其實真係一啲唔夠，食咗4200幾yen啦。個拖羅係超級好食，其實冇一件係唔好食咯，全部都好好食咯。應該唔好推介你哋唔好嚟，你哋唔好嚟啊！費事要等位，留翻俾我食。經過見到呢一間咧居酒屋咧，好地喎，好 local 啊！呢間居酒屋就好似吧台形式咁，喺你面前即叫即炸，即刻熱辣辣上台俾你食。跟住佢仲有啲臥廳啦，仲有呢個係 free 嘅生菜，好爽脆。不過開頭唔知點食，偷夾隔離個叔叔，原來係點醬油食。哇！呢間嘢好有風味啊 ，OK 啊！頭先食嗰間咧，好地嗰間嘢咧，隔離咧，跟住個名一樣喎。我心諗咦，點解會咁樣嘅？唔會翻到隔離啊嘛？跟住原來咧，佢有分嘅，靚啲咧就會收翻都550yen嘅。連續食咗3餐，食飽飽，依家要翻酒店先。哇！呢啲旅行嘅落妝啊，我好需要啊！我係唔記得帶洗面咯，依家有晒呢啲嘢。哇，好正啊！黐線，400幾蚊買癲咗。仲要呢啲茶幾好喎，有牌子喎，唔係呢啲 cheap 嗰啲嚟嘅喎。呢間嘅酒店設計有啲唔同喎，係用咗時卡嘟咗先至撳得 lift 嘅喎，保安幾好。今次旅遊嘅宗旨，作為孤寒嘅我，包早餐梗係唔少得啦。呢度早餐種類咧都唔少㗎，雖然唔係啲咩矜貴嘢，不過咧作為日本 local 嘅早餐主食咧，都好多選擇㗎。都幾豐富㗎，我都食到好飽啊！呢個茶唔知點解咁難飲，我以為佢係茶，點知飲落去鹹㗎，好似嗰啲昆布湯咁咯。但其實唔難飲嘅，不過你預咗佢係茶，突然間飲完變湯嗰下有啲難頂。呢度嘅早餐10點鐘就收壇㗎啦，要食早餐呢就要早啲起身，同埋記住入鄉隨俗啊，自己廚餘自己分返好。跟住我哋就一早揸車去知賀縣，大約車程1個鐘頭到就會去到琵琶湖。呢度附近有一個滑雪場，出咗名對新手完全唔友好嘅山谷滑雪場。
同埋會去一個都係出咗名嘅紅琴溫泉。時間有限，請留意下一集。